呢度就係傳聞中話喺個空中花園嘅馬術學校啊，似乎開咗啦。趁未天黑，快啲上去睇下先。哇！呢度咧就係呢個空中花園啊！哇，好開揚啊，同埋咧吹住海風嘅感覺，非常之咁舒服啊！而且咧，而家呢個鐘數咧，其實咧就已經係7點幾㗎啦。我覺得咧，而家日光最好影相，即係又唔會太曬，隻眼擘唔大，跟住之後咧又唔會話唔夠光喎，正啊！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因為未開落翻去，因為始終咧係啱啱開，所以而家咧商場好多地方都係局部開放嘅，分區開放。哦，呢一度就係叫太子灣啊！大家睇下，都可以行入去嘅喎。睇下有冇介紹先呢件藝術品。哦，原來咧呢件裝置藝術咧叫海上明珠啊，就係由呢個新世界啦同埋呢個咧招商蛇口咧聯合呢個策劃嘅。咁咧嗰個藝術家咧就係日本人嚟嘅喎，佢係叫做藤本壯介啊。咁佢係一個原來好出名嘅一個建築師同埋設計師。我同埋咧，我覺得咧都有少少啦日本元素啊，即係咧你會見到裡面嘅竹咧似唔似咧嗰啲日本園藝啊？通常都有幾支竹擺喺度，跟住而家個大花園。哇！其實咧唔係因為呢個商場咧，我覺得就係未嚟過太子灣啊。原來呢度咧個景色係咁靚㗎喎。其實咧根據網上資料咧，呢度咧搭船咧係經香港嚟咧搭船嘅話咧，1個鐘就到㗎啦。個碼頭就喺嗰度，我覺得個空中花園咧仲旺場過呢個商場裡面啊。so far 咧，我而家覺得咧，我中意香港 K11嘅空中花園多啲。嗰種咧，我成日覺得咧，入香港 K11裏面咧，有少少似去咗一個夢幻世界，好似拍嗰啲童話故事嘅花園裏面咁。呢度咧嘅 selling point 就係一個好靚嘅景色。前邊就係嗰個空中騎術學校咯喎。哇！呢個地方咧令我諗起喺英國讀書學騎馬嘅日子啊。雖然咧佢呢個位置咧就細啲，但係起碼咧佢都係一個 proper 啲嘅地方，同埋咧空曠、空氣流通啊，因為享受呢個海風咧有另外一番風味啊。跟住前邊咧仲可以睇下啲馬喎，我哋探下佢哋先。啲馬幾靚喎！啊？佢話咧原來咧想餵下馬仔嘅話咧，29.9買份呢個 carrot 就可以餵下佢哋啦。Hello。佢好似對於蘿蔔冇乜興趣喎。有啦，嚟啦。Hello。喂，隻細嘅馬仔。Hello。好啦，我可以抽下水先。公平啲，大細都有。最後一嚿，好啦，俾埋你啦。
咁咧，其實呢個馬術學校咧就2個星期先正式開幕啦。你會見到呢度 outdoor，你就諗下，如果落雨太曬，咁咪冇得騎馬練馬咯。原來呢個位咧會做一個有蓋嘅位置嘅，所以咧無論任何天氣都可以騎馬。而且我覺得呢個好處咧就係因為呢度夠空曠啊，唔會有太大嘅味道啊。之前咧我哋拍節目去過一啲室內嘅咧，我就會覺得空氣唔夠流通，同埋會比較大味道咯。咁呢度就我覺得真係唔錯。雖然細啲，佢未必真係跑路圈，但係你學嘅時候或者練習咧已經足夠㗎啦嘅位置。哇！我覺得呢個商場咧真係好識得利用空間。例如呢個天橋啦，佢個地面咧係有少少似籃球場嗰啲物料，但係彩色嘅。咁呢度咧都係個打卡位嚟嘅。頭先我見到嗰邊有班咧學生咧已經喺度拍緊短視頻啊！我覺得而家無論做餐飲或者場地咧，都要設計啲打卡位。哇！我好中意呢間鋪頭喎！呢間鋪頭咧係酒吧啦、cafe 啦、精品店集合於一身嘅。因為咧裡面咧你會見到有書店啦、精品啦，同埋一啲咧咖啡，同埋係好有特色嘅咖啡啊嘅咖啡 cocktail 啊。咁裡面咧有呢個 outdoor 嘅位置啦、live music 嘅位置啦，同埋啲自修室啊，一於入去睇下先。哇！頭先個門口咧已經俾呢個擺設咧吸引住啦。唔知幾錢嘅呢個？哦，呢個400幾蚊咋？呢個係一啲用亞加力膠嘅藝術設計品，當然一定係佢哋嘅內地設計師做啦。好有藝術嘅氛圍呢間鋪頭。果然一嚟到北區就即刻返去藝術嘅世界，有啲小飾物。哇，好得意嘅呢啲，你睇下，戴上首飾嘅開心咗，咁 colourful。咁就大概280蚊人民幣一隻。哦，呢個耳環得150蚊一對啊！你睇下，好 colourful 嘅，即係呢啲咧戴上去咧，即刻咧個人都開心啲。咁亦都有啲銀器嘅飾物啦。我頭先咧係俾佢啲飲品吸引咗㗎，你睇下佢啲飲品幾有特色。哇！就喺呢度啦，不如我哋買翻杯嚟飲咯。哇！呢個係原來佢係咖啡嚟嘅喎，冇酒精嘅喎，40幾蚊。睇咗啲位係坐喺邊，之後再嚟買。哇！我覺得咧呢一間嘅 cafe 咧係原勝咧下邊 lobby 嗰間熱氣球。雖然話熱氣球可以打卡，但係呢度嘅格調即刻我覺得高級咗好多。坦白講，而且咧佢啲飲品真係好有特色㗎。佢譬如呢一杯啊，每一杯都佢有個好特別嘅名，同埋咧裡面嘅設計，譬如佢呢個係咩啊？有檸檬奶油啊，跟住綠茶椰青啊、橙皮，即係佢將一杯飲品，其實佢係呢個 cafe 嘅 cocktail。講起品味，而家我哋現代人最中意就係話懷舊啊嘛，又點少得呢個黑膠碟唱機呢？而且 CD 已經成為咗而家嘅古董啦。之前咧，我住喺 Muji 嘅酒店咧，佢哋都放咗一部呢啲 CD 機喺個牆上邊。哇，幾好喎！呢個就係俾你望海嘅位置。呢邊你想同朋友傾偈咩？又可以坐喺嗰度。我覺得呢啲先勁啊！中國特色啊！你睇下個財神，嗰個中國特色啊，即係有啲潮牌嘅一啲元素喺度，但係亦都有中國嘅傳統文化財神嘅 figures。現代大嘅咧就1000幾蚊，如果你覺得貴啊，290幾蚊都有交易，即係300蚊。
人哋咧通常咧擺財神好似好老土咁噶嘛，哇！如果擺呢個財神啦，型晒嘅即刻。話雖然呢個商場咧只係開咗唔夠1個月，但係咧其實咧而家晚飯時間咧都幾多人噶喎，你睇下排隊排唔隊，好多人排緊隊啊！Encore 當然唔係今日啦，但係哇嚟到呢個 K11 嘅 Art Foundation 啦，唔知裏邊有乜嘅咧？唔知有啲咩字啊？係啊！我上網見到啊，唔知而家仲未開放咧？而家咧地下呢個位咧係有 Snoopy， 呢一度咧叫做 Children Education Zone。咁可能係會以一啲卡通啲形式咧介紹一啲藝術嘅嘢喎，例如佢要話叫 Classical Art History。咁咧原來咧呢度嘅 exhibition 咧有啲係要俾錢嘅，好似我身後邊呢個咧其實係為小朋友而設，教育佢哋關於一啲藝術嘅歷史嘅。你會裝到入邊咧，開始咧會有啲時間長廊喺裏面啦。咁咧單人就88，雙人148，親子118。好，我哋再睇咩展覽先。呢度唔單止咧有唔同嘅展覽啦，原來咧仲有一啲戲劇嘅地方啊，即係 theatre 俾人哋咧做 drama 㗎。就例如而家咧，佢咧原來為期咧有2日嘅就係呢個係叫做城市素人共創戲劇啦。頭先有人以為我係嚟做戲㗎，